Hello， 我係今期節目主持人 Candy 啊。Hello， 我係 Hugo。係啦，咁今日咧，我哋從 Hugo 嚟到咗中山彈咗個感受國際花城啦。嗱，睇下身後呢個湖景超級正啊！呢個湖景咧係中山同埋珠海所有項目嚟講咧，真係少之又少噶，非常之稀缺啊！嗱，呢個湖景咧佔地就去到300畝啦。係啦。咁我哋呢個國際花城咧，佢嘅總佔地係1500畝，呢個湖景就佔咗300畝喺度。咁大嘅湖景其實好多朋友咧可以喺下面釣下魚啊，得閒啊，或者係坐喺屋企陽台騎樓望落嚟咧，望住成個人工湖，其實非常之舒服嘅。係啊，心情都好好多。係咪係咯？咁今日咧，我哋喺其實關口過嚟20零分鐘就可以嚟到呢個樓盤㗎啦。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係有超過2萬戶啊，成個小區。然之後咧，我哋港澳街坊咧，其實佔咗有30%以上。即係換句話講，我哋成個小區目前為止啦，有超過5000戶。都係港澳嘅街坊。係啦，呢個盤咧真係非常之受港澳街坊嘅歡迎啊！即係話唔定你樓下散步都可以遇到啲街坊街里啊，係咪傾下偈、吹下水啊？可以，其實幾 OK 嘅，素質又高，係咪先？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盤我哋喺有喺門口啦，亦都有嗰啲業主巴士啦，有港澳巴啦，可以翻到香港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哋依家咧目前賣緊嘅係咩咧？4期就清貨嘅。因為成個小區咧分5期開發，咁依家賣到4期嘅清貨得翻30套嘅啫喎。係啦。咁佢咧就係加1萬蚊，就係送一個產權車位。超級正啊！係啊，冇錯。同埋咧，我哋4期嘅清貨得翻30套嘅情況之下咧，重點係佢每一套都係望到湖景嘅。係啊。係望到湖景嘅。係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清埋呢30套之後咧，我哋依家同時都賣緊係5期嘅產品，係新嘅產品4.0嘅產品。係。咁我哋嘅得房率咧係非常之高嘅。係去到130%嘅得房率，即係換句話講咧，我哋以前買一套100平方嘅樓啦，咁其實你業主得房率咧，大概去到80平方度啦。但係我哋依家咧去到得房率130%，即係換句話講，我哋依家你買一套100平方嘅樓，你實用率去到你屋企實用係去到130平方，相當於送咗你一套半嘅樓係咪啊？係咯，即係話我買一套可以係以前嘅單位嘅1.5套。係啦，係咪實用率非常之高嘅？超級正啊！係咯，係啊，咁佢樓下咧有直通巴士翻香港啦，咁對於香港朋友嚟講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去人工島咧大概就20分鐘嘅一個時間啦。咁亦都係我哋樓下咧都係配套咗非常之齊全嘅啦。咁陣間咧 Candy 同 Hugo 咧就會帶大家睇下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同大家睇下講下呢個在售戶型先啦。咁你在售戶型咧有126方嘅，同埋138方嘅，仲有一個就係110方嘅。咁我哋02、03、04戶型係望湖景嘅，望湖景嘅冇錯。係咁另一戶型咧就望唔到湖景嘅。咁大家陣間咧我 Hugo 同 Candy 咧會帶大家上去示範單位睇下噶啦。就有個細面積嘅80幾方嘅，其實細面積如果你話人唔多啦，咁其實80幾方都啱嘅。嗰個80幾平方嘅咧係有4房嘅喎。即係80幾平方嘅4房，然之後咧佢總價100萬都唔到喎。你啱先都講啦，佢得房率達到咗130，咁你80平方起碼都達到100方左右咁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冇錯。同埋咧佢做到4房，仲有埋衣帽間嘅添。咁重點係咩咧？佢首期去到5%嗰度，即係話你100萬嘅樓首期只需要5萬蚊，超正啊！月供都係3000蚊到嘅啫喎。係啊，超筍盤啊，真係超筍盤啊！係咪冇壓力啊？超級係啊，咁啦，好啦，我哋事不宜遲，話不多時，我哋即刻去示範單位睇下先。咁我哋依家嚟到呢個沙盤嘅位置，同大家簡單介紹下呢個地圖，呢個沙盤先。咁目前咧，我哋係呢個位置嘅銷售中心呢度啦。咁我哋成個盤啱啱介紹咗啦，係1500畝，好大嘅成個盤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湖就啱先我哋大家講嘅呢個湖。佔到300畝咁大嘅，咁呢邊啦，右手邊嘅1期、2期、3期係全部賣晒入住緊㗎啦，已經係啊。咁啱先講到嘅啦，嗰個會所就喺呢度，會所喺入邊，即係啱先講嘅泳池啦，全部都喺嗰邊。咁依家賣緊嘅咧係咩咧？係4期嘅清貨啦，4期都基本賣晒啦，剩翻嘅30套全部喺呢度啊，7棟同8棟，咁然之後望晒湖景嘅，咁亦都係望湖景嘅嗰度30套嘅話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哋有2個幼稚園，嗱呢啲啦，幼稚園小學啦，同埋3個小學，2個幼稚園，3個小學就喺我哋小區嘅樓下嘅。咁然之後，我哋而家賣緊嘅咧，新嘅產品就係呢度5期嘅2區，5期嘅2區咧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4.0產品。
咁基本上全部都係戶朝南㗎啦，因為陽台全部係朝呢邊，都係基本上係朝南嘅。咁啊 ，Candy 有冇咩補充咧？呢度？咁同大家着重就提一提啦，02、03、04戶型咧係望湖景嘅喎，01戶型咧係望唔到湖景嘅喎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上示範單位睇下先。係啦，咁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咧係126平方嘅，咁咧其實我哋得房率去到130%，係啦，佢嘅實用率咧其實係即係我入到去，我會 feel 到呢個邊係126平方嘅示範單位啊，好似200平咁咪係咯樣，大平層啊，好似200平方嘅咁嘅感受。嗱呢度咧睇下呢個floor plan 先，咁呢個 floor plan 咧見到成個陽台佢係送一半面積嘅，因為佢嘅騎樓都幾大啦，咁闊10幾米嘅騎樓，送一半面積俾你。咁花池佢都打晒，咁咧佢哋顯得客廳會好大。咁然之後咧呢邊嘅亦都送一半面積。咁房間咧每間房嘅呢啲飄窗位咧全贈送，咁然之後佢會幫你卜埋佢，咁啊顯得咧佢送到好多面積俾你。咁睇下成個單位先，係啦，入門嘅位置咧就係我哋呢邊嘅陽台啦。呢間房咧係做一間房嘅，咁呢度咧我哋可以作為自己嘅茶室啦，好似佢咁做為電競房啊，又或者係茶室都冇問題，係咪？佢啲 friend 過嚟飲下茶，喺度搓麻雀啊，我哋打下麻雀都得。係啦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位啦。客位位置咧其實空間係比較大嘅，係啊 ，Candy 喺呢度都覺得空間好大。咁呢邊咧就係飄窗位置，飄窗位置係送俾我哋嘅後期咧，我哋可以擺沐浴露呢啲嘅。馬桶位置係喺呢邊，佢係做咗3段式分離嘅，佢係做咗仲有一個趟門嘅。後期呢邊交標咧會有一個趟門嘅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鏡櫃位置同埋洗面盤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客廳位置係呢邊。feel 下先，真係啊！哇，假如呢個係我屋企啊！真係每日翻到屋企幾舒服啊！幾開心啊，係咪？所有嘅煩惱壓力全部冇晒。你 feel 下先，真係我而家喺呢個位置，哇！你起碼要有200平方嘅大平層先有咁嘅客廳喎。我睇下呢個開間有幾多？5米幾啊？你開間5米幾啊？你諗下。係啊，超正。係咪先？開間。你睇下先，坐喺度睇電視，睇電視，望住個景，真係人生嘅享受，係咪先？超正。每日工作咁辛苦係為咗咩咧？為咗呢個 moment 嘅享受，係咪啊？超彈真係超彈。嗱呢度啦就係我哋陽台。咁原本咧我哋呢個位置就係我哋嘅騎樓嚟嘅。係啦。咁我哋全部打晒出嚟，推出嚟啦，咁啊顯到成個客廳即係超級大。好大。嗱呢個陽台啦，咁嗱呢度係送一半面積，即係到呢個位置我腳呢度，咁呢度咧送一半面積俾你嘅。係啦。送一半面積其實嗱因為咁長啊嘛，咁送一半起碼有。4、5、6個方都係全贈送俾你嘅。係啦，而且出邊咧呢個就係不計入建築面積嘅，就係全部送俾我哋嘅。嗱，即係呢一格係全贈送，呢一條咯係全贈送嘅。超級正。所以你先可以 feel 到成個客廳咁闊落，同埋裝埋呢啲咁嘅落地飄窗啦，其實真係好高端。睇得個景係超。係咯，採光啊，包括各方面係咪？即係會感覺好開揚啊！基本唔使開燈噶啦，唔使開燈，非常之開揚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位置啦，係啦，廚房位置咧到時候交標咧呢邊係會有一個梗廚嘅，咁其實佢係做咗創意樣板間俾我哋嘅，咁後期睇翻你自己點去設計嚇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商業設計位啦，咁交標咧即係我哋嘅3件套都係送俾我哋嘅，咁洗面盤啦亦都係喺呢邊啦，餐台嘅位置喺呢邊，咁其實Candy 想同大家講下，呢個係一個陽台露台位置啊。咁露台位置咧，佢係設計咗成咁樣，後期咧我哋可以喺呢邊放洗衣機啊咁樣，嗱呢啲都係可以擺啲好多嘢入去噶，呢個係個櫃體嚟嘅。因為我哋呢度係一個雙陽台設計嘅，即係佢本嚟係對流，咁設計成咁樣咧，就會顯得好高端咯。其實呢個設計就係空間利用得特別好啊。冇錯，其實呢個餐廳啦，呢個餐廳我覺得係可以再大啲都冇問題。係啊，因為個真係空間夠闊落，好大。呢度可以仲有個櫃啊，係啊，擺餐其實餐邊櫃啊，其實做到幾 OK 嘅，係咪啊？食下飯，飲嚟啊，飲支啦，飲支係咪？啱啱好啊，叫嚟飲一支，直接嚟啊，啱啱好。係啊，超正。嗱呢邊咧就係我哋嘅3間房，呢邊就有3間房。咁嗱呢個咧可以做大家嘅兒童房，其實見到我哋亦都係。將呢個飄窗位啦，利用得非常之好。放埋成張床，其實啱啱好啊！呢度放埋呢度做埋個櫃，其實可以做衣櫃嘅。咁呢邊咧
擺啲小朋友嗰個台啦，俾佢放玩具，係啦有冇問題嘅。咁睇翻我哋呢邊第2個房間，唔係第3個房間嗰邊又有個房間。咁呢邊咧，其實 Candy 真係覺得長輩房係超級正嘅，因為佢可以出露台啊嘛。平常時咧，我哋長輩可以早上可以出去伸下懶腰啊，都幾方便嘅。嗱，呢邊又擺咗張1.5米嘅床啦，床頭櫃咧兩邊都係可以落床噶。咁呢邊咧仲可以做埋一個衣櫃喎，係啊，呢個空間真係好正。嗱，呢個主人房啊非常正啊 ，Candy 啱晒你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270度嘅前面嘅採光窗喎，超級正啊，可以睇埋湖景啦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好大個空間啦。其實我覺得呢邊亦都可以擺個梳妝台，但係唔緊要 ，Candy 有一個重頭戲同大家講下。呢邊咧就係講咗1.8米嘅大床啦，冇錯3邊落床位啊，呢邊仲有好大空間吓。嚟啦，超級重頭戲嚟啦！正啊！超級正啊！呢個衣帽間，呢個衣帽間係做咗一個6面嘅到頂衣櫃啦。咁呢邊亦都係可以擺我哋梳妝台，都係 OK 嘅。咁睇下呢邊啦，超級正。嗱，係咪超級正啊？呢邊仲有一個我哋香港朋友最中意浸嘅浴缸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洗面盆啦。咁其實咧，呢個企缸位置咧，對於嚟講係有少少細，但係我覺得都係夠用噶。睇下，咁呢邊就係我哋嘅馬桶位置啦。咁其實呢個浴缸咧，Candy 真係非常之中意啊，因為 Candy 屋企冇浴缸啊，非常之中意啊。係啊，咁我哋現時咧就去下一個示範單位同大家講下先嚇。同埋咧，呢講再補充句啦。嗱，呢個126平方啦，咁佢嘅一個首期只需要6萬幾蚊咋。係啦。然之後月供5000蚊。係。其實我想買一間1萬蚊月供我都覺得抵啊，因為佢真係好正，完全係。全部都係我中意嘅設計，睇成個主人房又大，有咁大衣帽間，有埋浴缸，包埋佢嘅嗰個嗱，呢個全部贈送嘅，呢啲全部都係贈送面積嚟嘅。後期你可以參考翻佢哋咁樣嘅設計，即係佢實用率非常之高，126平方，去到差唔多200平方大平層嘅感受，呢個空間非常之正。係啦，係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去下一個示範單位睇下先。好啦，咁現時咧，我哋嚟到嘅位置咧就係110平方4房2廳2衛啦。嗱，呢個就係戶型圖啦。大家見到嗱呢度啦，其實我哋個陽台成個騎樓啦，亦都係一樣，同啱先嗰一樣，送一半面積嘅。其實送咗好多面積㗎。不過花池咧，你可以打埋出去，咁顯得成個騎樓就會好大啦。咁然之後，咁我哋呢間房咧，其實係可以做到4房嘅。咁我啲示範單位就做咗3房。係啦，咁我哋又入門嘅位置帶大家睇啦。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4扇門到頂鞋櫃啦。咁我哋一屋企嘅人咧，鞋都係夠擺嘅嚇。咁呢邊咧亦都係可以做翻我哋嘅茶室啦，或者係房間都得噶。冇錯。係啦。咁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大家見到110平方嘅客廳，做到咁闊落，最緊要咧佢成個呢個採光面啊，270度嘅採光面，係啊，係咪啊？望住個湖景幾正啊！採光又冇錯咯，望出去好開揚，又開揚。然之後咧，咁佢呢度咧亦都係將成個即係呢個。其實陽台就喺呢度嘅，咁啊推佢出嚟，咁就顯得成個呢邊啦客廳會大咗好多。亦都係一樣，呢邊係贈送嘅，嗱呢度遮住咗，咁呢度呢個位置啦，呢一條都係全贈送面積嚟嘅。係啊，咁呢邊咧就係一間房嘅，佢係做咗一個創意單位啦。係啦，咁後期咧廚房咧你都可以參考佢咁樣嘅設計，咁佢係做咗一個趟門嘅，你可以做開放式又得，做唔開放式又得嘅，睇翻自己中意噶。冇錯，其實呢度咧本嚟係間房嚟噶嘛，係咪先？係啦，即係如果你想話多啲房嘅，想做4房嘅，亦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睇下我哋嘅客位先。客位咧，佢呢個飄窗台咧係幫我哋剝咗噶啦。咁我哋嘅空間咧就非常之大啊，超級正嘅呢個企缸。嗱呢邊咧亦係做咗我哋嘅壁龕俾我哋擺洗頭水啊、沐浴露啊呢邊嘅啦。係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間房間啦，咁俾細蚊仔住啦，其實仲正啊，望晒成個湖景嘅，係咪先？咁呢度咧亦都利用埋空間，利用得好好噶啦。咁嗰個飄窗咧亦都係幫你剝咗啲，咁就顯得大好多啦。咁其實呢邊咧亦都做個細衣櫃，擺啲小朋友嘅衫褲啦，係嘛？其實都係夠位置、夠空間嘅。係啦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亦都係270度嘅，冇錯，採光窗喎。1.8米嘅大床啦，做到咗3邊落床位啦。哇！呢個衣帽間都好正啊！冇錯，俾個鏡頭睇下先。咁多線嘅衣櫃，
都係到頂啊！放晒你啲靚衫靚鞋，放晒係㗎啦。啊，超級正啊，真係非常之中意。但係呢個咧110平方嘅就同啱先嗰個126比咧就係順息咗少少，但係企缸位都係夠嘅，飄窗位咧都係幫我哋剝好走噶啦。嗱呢邊都係幫我哋做好晒噶啦。好啦，咁嗱呢度就係送一半嘅，啱先講嗰個衣帽間呢度送一半嘅咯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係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咧現時同大家出去總結下個價錢先啊。咁我哋嘅01戶型咧就係126平方4房2廳2衛嘅，朝向咧係朝西南朝向嘅哈，總價咧係130萬，咁首期咧就係6萬蚊啦，月供就係5000蚊啦。咁我哋02戶型咧就係138平方嘅，咁我哋呢138平方就冇做示範單位啦，但係價錢咧都係同大家講下先哈。咁138平方咧就係4房2廳2衛，東南朝向嘅。咁總價咧就係155萬啦，咁首期咧可以俾78000蚊可以做低首期吓，冇錯。咁月供咧就係6000蚊啦。咁啊03、04戶型咧就係110平方4房2廳2衛，咁我哋朝向咧亦都係正南朝向個望湖景嘅吓。我哋總價咧就120萬啦，首期就係58000，月供咧就係4600啦。冇錯。係啊，呢個價錢非常正啊！因為做低首期，基本上都係5、6萬蚊、5、6、7萬蚊嘅首期咯。係啊，月供都係5000蚊左緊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其實都係我覺得，依家嚟講係比較啱上車嘅時候咯。依家係啊。好啦，咁我哋現時咧帶大家去睇下我哋呢邊周邊有咩生活配套啦。因為我同 Hugo 而家都未食飯啦，下晝啦，係啊，帶大家睇下先。咁依家呢度咧就嚟到我哋小區入邊嘅商業街，大家見到其實兩邊係全部開晒業，營業緊㗎啦。係啊。即係話你嘅衣食住行咧，其實即係我哋經常講嘅足不出戶就可以享受到呢啲配套咯喎。係啊。你話大家見到啦，美怡街啦，港式茶餐廳啦，係包括前面嘅麵館、診所啦，即係話頭暈身慶有少少嘅感冒發燒可以睇到㗎啦，搞掂晒係咪？藥房啦、生鮮超市啦，同埋嗰啲大型商超都喺附近嘅啫。冇錯。係啊，超級近咯。咁平時話如果兩公婆唔想煮飯食啊，煮落嚟食係咪食搞掂㗎啦？樓下食就 OK 㗎啦。而且咧，真係商業，佢呢啲商業配套咧，全部都係我哋小區入邊嘅，非常之方便啊。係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你見到呢啲啦，包括前面嘅洗車啊，呢啲全部開咗好多年嘅。所以其實係好穩定。大家見到啲商業氛圍好濃厚。係啊。因為依家係下午嘅2點鐘左右。係啦，2點鐘啦。係啦。如果晚上去到5、6點，你可以見到周邊啲人落班之後啊，超級熱鬧，好熱鬧，好多喺度行街啦、食飯啦，即係你會覺得你會以為喺呢度喺邊度啊？其實呢個就係小區樓下。係小區樓下。小區入邊㗎啦。係啊，唔係出去嘅。包括如果你話想去啲更大型啲嘅商場啊，包括你話坦洲最大嗰個優越城都係幾分鐘車程。係啊，超級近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其實住喺呢附近咧，因為 Candy 就係住喺坦洲，上次都有同大家提過啦。係啊，真係超級方便，去珠海又好，邊度都可以。而且我哋呢邊咧，坦洲係享受翻我哋珠海嘅配套喎，超級順。咁呢度咧，其實你話想去珠海嘅商都亦都好近啦。係啊。係咪啊？商都都係10零分鐘，應該就去到華華商都㗎啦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期節目咧就喺呢度啦，我係今期主持人 Candy 啊。Hello， 我係 Hugo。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